好，我哋現在開始做一個荷葉腳嘅連衣裙。首先咧就攞出個人台啦，喺模特兒嗰度拉落嚟咧個 V2，是但攞個人台，好啦，攞咗人台之後咧，我哋就利用佢個服裝咧，入邊有件 T-shirt 嘅，就我哋將 T-shirt 咧撳一撳佢，右掣加入工作區，打開服裝，撳一撳呢個，佢同個人台個位置就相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模擬佢，模擬咗之後咧，我就喺 2D 度做嘢啦，將嗰度個 T-shirt 擺正喺中間啦，將個 T-shirt 咧就變成一條有荷葉腳嘅裙啦。首先我哋用個 reset 掣撳一撳呢度個底線嗰度咧，指住條線，右掣字樣擴張啦，我就俾25 cm 佢啦。擴張咗之後，咁我哋垂直就得啦呢度。OK， 咁我撳確定。好啦，後幅都一樣啦，指住佢外邊擴張25 cm 已經打咗噶啦。好啦，等陣我哋要將個腳咧會加大，所以我將個側骨啲點咧先取消咗先，你先至局限咗喺呢啲位置加大噶啦。咁就條線唔夠圓順，我揀咗之後近咗 Shift 啦，揀晒，跟住可以撳幾掣或者係指住佢，指住任何一點咧就刪除點，咁就刪除咗噶啦。好啦，嗰度咧我哋就改做30 cm， 咁就又係用 reset 指住條線，右掣改變長度，咁又睇下個箭嘴向邊度啦。咁向出邊我打30。好啦，你呢邊改咗咧有連動啊嘛，就呢邊自動改埋。好啦，我哋做嘢咧就嚟呢度先表面透明咧，個喺做嘢嗰時個字眼就透明咗咧，就容易睇啲啦，冇咁刺眼。好啦，呢度都係啦，改變長度就睇到個箭嘴向呢邊。好啦，打30，所以大家都俾個30佢啦。做完之後咧，我哋開始做一個荷葉腳俾佢啦。咁我哋頭先知道呢度30，兩個加埋就60。咁我哋做荷葉咧係做晒成片噶嘛。好啦，我知道咗60之後，我就用 S 掣 S 啦，就你撳咗 S 喺度會着咗個藍色個，咁個鼠標上高亦都係一個四方嘅。好啦，我哋喺個空位嘅地方撳一撳佢，就打60，高度俾20佢啦。我做咗個四方出嚟之後咧，我就利用呢個功能撳一撳嘅功能咧，用下低嗰個樣板展開。攞咗功能之後，撳一撳左邊去右邊，左邊去右邊，跟住呢度60就啱噶啦，因為要車上個裙頭度嘛。下低我俾背半啦，90佢啦，90 cm 啦。咁樣打完90啦，呢個彎咧佢就向咗左邊傾斜嘅。咁我想要喺正中咧，就撳一撳呢個全部。好啦，全部之後喺正中啦，確定。咁下低有個虛線個框喺度咧，我哋可以用個 I 掣啦 ，I 掣撳一撳佢，撳 delete 就得啦，取消咗。好啦，我做咗一邊先，而家咧就先車上去先啦，用 M 掣，左邊車右邊 click， 跟住左邊右邊 click， 車完之後我就去 2D 同埋 3D 度睇一睇，我模擬嗰件衫先啦。好啦，我睇到呢個應該接近啲啦，
指勻啲之後，我模擬一去下先，睇下有咩效果。我模擬去，好啦，發覺就呢個車咗上去啦，但係咧側邊就未有車喎。好啦，我哋用 B 掣啦，喺 2D 度 B 掣放大少少，睇下撳住個點，拉落嚟，慢慢拉，冇拉得咁快，拉落嚟，再移一移去旁邊，喺度都車埋啦，兩邊車埋啦，再模擬一先 ，OK， 佢就車咗啦。咁我做埋後腹嗰個荷葉先。我做後腹嗰個咧，我哋可以用 A 掣撳一撳前腹嗰個右掣，就喺呢度對稱樣片。其實撳 Control D 都得噶啦，撳一撳佢啦，擺嚟呢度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喺邊揀一揀呢塊片，嗰塊片咧就搭咗喺個前腹嗰度嘅。我將佢拉後邊，拉入後邊咧旋轉去。好啦，見到有啲車縫線咧，就好似打晒交叉喎，唔得，唔啱。咁我哋就用個 B 掣將佢取消，然後佢搭車咗搭咗喺前面嗰度，咁我就去取消佢啦。取消佢用 M 掣重新車多次啦。撳咗個荷葉右左，撳到右，跟住咧裙身亦都係右左車去右啦。好啦，車完之後，我哋兩側要車埋噶嘛，車埋入邊，車入邊，出邊，車出邊。用 M 掣就得啦，車縫。車完之後咧，模擬啦。車縫。呢個車縫又如果發覺問題咧，用 B 掣取消，重新車過得啦。咁我做完嗰個裙腳之後咧，去做埋隻袖啦。因為隻袖咧，我哋要做啲紮喺嗰個袖頭嗰度嘅，所以我哋要加啲喺個袖頭加鬆我俾佢。咁啊，呢個我將隻袖放大就得噶啦，放大同埋加長啦。咁我將個袖咧要加10個 cm 上去個袖頭嗰度嘅。咁我直頭將隻袖拉大放大佢，嗱喺個角度拉，左掣撳住，再撳個右掣，佢出現呢個對話框咧，就可以輸入個數值啦。咁我輸入個數值咧打129.4啊，因為我中間我計嗰條數咧，中間加10個 cm 就要加大呢個數字，咁啊照呢個數打啦。好啦，打完之後我哋度一度佢，用個Reset掣啦，度一度呢條線，撳咗 Shift 啦，再加埋後腹嗰條線。嗱，佢就係41.7，我哋加大10個 cm 咧，即係51.7啦，應該係。好啦，度一度條線。52.6，好啦，差唔多啦，佢大咗10個 cm 啦。好啦，呢啲噏位咧，我哋要重新再編排過俾佢啦。咁啊，揀選呢啲斷點，指住個斷點咧，右掣轉為曲線點。好啦，佢嗰啲紅色個噏嗰啲叫做噏啦。咁我亦都係喺度用過呢個掣加噏嗰個掣啦，指住佢右掣取消咗先。
因為頭先放大咗咧，佢就唔同咗位置噶啦。取消啦，取消咗之後，我哋度翻呢個就係個前幅嚟啦。呢度係前幅，呢度係後幅。咁我度翻紙樣個前幅係10個 cm， 咁我哋用 X 掣 X 啦，指住呢度右掣撳一撳佢，跟住咧你頭先係10個 cm 啦嗰度，咁樣黃色由呢點到呢點，我哋打10個 cm 啦。要小心啊，因為佢有分兩邊嘅，所以睇清楚。呢度10個 cm 啦。好啦，後幅亦都係用個reset掣，度一度個後幅先啦。呢度就係後幅，度一度呢個後幅我校翻幾多啦？11.01。好啦，我就喺呢邊用 X 啦 ，X 掣。當你撳咗 X 之後咧，佢又出現一個 cursor 會出現一個線，有個交叉中間嘅，即係斷點嘅意思。11.01啦，指埋去之後撳右掣11.01。好啦，呢啲就係佢嗰個對車嗰時咧對噏位個位置啦。咁喺度咧連續加翻個噏位俾你啦。呢度一點，呢一點。好啦，喺呢度。呢點個上高嗰度咧，大概距離1個 cm，我加翻1點俾我嚟認住呢邊係後幅袖。又係啦，指住呢個位置啦，右掣就得啦，佢就出現咗對話框，去打1個 cm。呢個就係後幅加咗個 cm。咁我哋就會去埋個三親嘛，三親後幅都有1個 cm 啦。咁到時車嗰時就知道噏對噏，就車得準啲啦。好啦，剩翻嗰度咧，我就度一度啦。呢度剩翻個位，你依撳到個掣咧，撳到有個拉棒嗰個點，佢就度唔到個數字嘅。好啦，再撳一撳啦，佢唔着啦，因為個拉棒係呢啲拉棒嚟嘅，你撳咗咧，度咗拉棒嗰度嘅啫。我哋而家前幅係9.58，度埋後幅加埋後幅啦，撳咗 Shift 啦一齊啦，咁我總數係20.7啦。咁我一般我哋用啲廢紙、環保紙咁樣喺旁邊寫字去記住啦。咁呢個20.7啦，跟住我哋呢度撳一撳落去，佢就30.7，即係31.6，有10點幾個 cm 啦。咁我溶位咯，我哋溶晒喺個袖頭度比較靚啲啦。好啦，我整完之後，整完個袖之後咧，我就會加一層呢度咧，因為我哋加3個 cm 俾佢咧，俾佢有嗰個車個橡筋。好啦，指住咧右掣。外框3個 cm 啦，3個 cm 打咗之後確定佢啦。咁就長咗啲，咁會靚啲啦，跟住縮集上嚟。我將呢2點取消佢先，取消，跟住將呢個就口闊咧就改到42 cm。跟住改呢個長度就要留意下啦，改變長度。咁我先打42 cm 先啦。如果你要睇咗個方向啦，會走埋邊，即係兩個就唔平衡嘅，就要喺度改翻佢啦，雙面咁確定啦。咁因為打上嚟會縮橡筋噶嘛，會縮橡筋嘅。好啦，喺呢條3個 cm， 頭先我哋嘅3個 cm 嗰條線度咧，用 I 掣撳一撳佢，撳 Enter， 佢就出現一條紅色嘅線啊，嗰條叫做係內部線啦。咁呢條內部線咧就可以用嚟車縫或者有功能嘅。咁我將佢走去到邊啦，叫做用低。